哇，小姐，你成面暗瘡同黑頭，唔係唔望，係唔敢望啊！吓，我已經試咗好多方法，但係都冇用喎。不如你收聽明星潮語館同食得精彩時段嘅 Jacqueline 護膚教室，皮膚及暗瘡治療專家 Jacqueline 會講解不同嘅皮膚問題，教大家養生美容、健康身體、改善皮膚嘅方法。到時點指望你，仲錫晒你添。教你健康身體、改善皮膚嘅 Jacqueline 護膚教室，由 Jacqueline Beauty 送上。想終極暗瘡，快打31884002預約免費皮膚諮詢。11月5號。愛沒有不對。香港人忙，咁講至好聽。我係甄子丹。林宇陽、慢必、劉墉，仲有袁利明同星屑醫生，同你一齊成就妄想最大檔。喂，據聞嗰邊好睇啲喎，唔好睇呢度咯，不如。係好喎，咦有得睇咩？而家直播緊㗎？今日係 MyRadio 會直播緊人民力量嘅聯歡晚會。聯歡晚會咁就因為佢哋都係第一次試用，我頭先睇嘅時候咧都間唔中有少少窒嘅，不過對於第一次嚟講都幾出色㗎啦。不過我而家未識點樣撳去轉過隔離台喎。唔緊要啦，大家睇唔到嘅話，我相信呢段咁經典嘅片，劉墉終於肯跳Gangnam Style， 我諗大家都想睇下。係咪真㗎？我唔知，我未撳到。醫生，喂，有冇人喺 chat room 可以講幾句啊？嚇，阿近喺度先可以講幾句。幾句。我今日做乜得翻我同你咁孤單？因為人民力量呢個聯歡晚會係啱啱，哇！真係跳啊 ！Oh my god！Oh my god！咩事啊？劉墉係飲咗酒啊？我覺得佢一定喺屋企練過嘅。點解佢會肯㗎？喂，咁我哋一齊睇咯。喂，點啊？嗱，佢想紅爆 YouTuber。嗱，我哋而家先講解下俾啲聽眾聽先，因為咧已經迅眾要求咗好幾個月啦，個幾月啦，就係劉墉要跳 Gangnam Style 嘅，佢一直咧都唔肯跳，亦都冇答應過肯跳嘅。咁啊一路咧都有啲呼聲咧就叫佢，喂，不如今日喺人民力量嘅聯歡晚會嗰度跳一跳啦。佢都係冇應承，要突然間喎。點解會肯嘅？但係佢都有文有路嘅喎，跳得。佢跳得兩，肯定喺屋企睇過㗎。係咁，梗係睇過啦。一定有睇過，有練過。唔係，其實劉墉個body coordination 我對佢係有信心㗎，因為嗰陣時練嗰個包公咧，佢係 OK 㗎。哇！呢條片經典啊，我等翻 YouTube 睇喎。好驚喎，好驚佢紅喎。咁就差好遠係嘛？喂，大家如果想睇嗰邊咧，唔好睇住啦，喂，因為冇得睇㗎啦。冇啦，已經完咗啦。好啦，翻返過嚟妄想最大檔啦。喂，你聽緊嘅係妄想最大檔，今日就係星期六晚啦。今日係直播嘅，咁啊點解得我哋兩個咧？就係因為慢必仲喺嗰邊，慢必仲喺嗰邊，醫生仲喺嗰邊，劉墉就喺嗰邊。係啦，咁晏少少慢必會翻嚟啦，主持翻妄想最大檔。所以我哋而家呢啲好硬嘅立法會嗰啲料咧，呢一節就唔講住。係啦，喂，但係你都喺嗰邊過嚟。係啊，得我冇去到嘅啫。不如你講下嗰邊嘅情況係點啊？冇啊，今晚我哋就係有成80零位㗎。80零位係啊，其實都滿㗎。因為5區喺晒度。係5區喺晒度。咁但係平時多數我哋擺得倫敦都係5區喺晒度嘅。哇！一個項目籌4萬幾5萬？係咩？咁你跳多幾次啦？係咯，喂，咁唔得，我要籌多啲喎。係啦，4萬幾5萬就要攞，大佬。咁同埋本身今晚都真係一個叫做聯歡普通聯歡晚會啦，不過我哋又捐出咗好多禮物啊，有啲嘢拍賣啊，咁所以都會趁機都籌下款嘅。咁喺呢個晚會未開始嘅時候，我哋就用咗寶麗來嚟籌款咯，即係每上台同我哋各位執委影相合照咧，咁就要捐最少20蚊一張寶麗來。咁嗰個反應都幾好嘅。咁梗係啦，你淨係張寶麗來其實都唔平啦。係啊，其實成本就5蚊左右啦。咁所以都要收翻20蚊，咁有啲人就抌低100蚊，咁就影一張咯，咁都非常之慷慨。咁即係開頭嘅時候都係主要影相為主啦。
咁晚宴就差唔多8點幾啊開始啦。所以就係你食唔到啦，你就係我食唔到，跟住就慢必有發言啦，咁啊大嚿3位立法會議員發言啦，同埋主席發言啦，咁樣。咁亦都宣布咗慢必成為人民力量嘅新嘅副主席啦，係啦。咁亦都執位嘅人員係有少少變動，咁今晚都 announce 咗噶啦，係啦。之前我哋都 announce 過，即係包括林宇陽已經唔係執位。頭先我見到一個好似係潛在執位嘅，我都話喂，射住細佬啊！咁啊，今個星期就其實你問我係咪好多事發生，又好似唔係好多事發生。不如你講下你先啦，因為你2個禮拜冇喺度出現過啦嘛。其實都唔好意思，因為我有朋友喺關島結婚，跟住又即係佢哋喺加拿大翻嚟香港，所以我都要多啲時間同佢哋籌備啊、婚禮啊、擺酒啊各樣。咁啊。自從嗰件事發生咗之後，我都未上過嚟啦，即係令到我上頭條新聞呢件事，係咯，咁啊，大家都有少少嘢要講翻嘅，咁就係我而家嘅都好注意自己人身安全啦，咁但係就佢其實啱啱前。即係呢個事主啦，就啱啱前2日咧就上咗庭嘅，咁佢就唔認罪，即係唔認自己係啦，咁就個 charge 係刑事恐嚇啦，係啦，因為佢都講到要強姦啊或者殺我啊，要我死啊，即係嗰啲字眼啦。咁嚟緊就會在下個月應該要再上庭，咁到時我都應該要再上庭作供嘅。哦，你因為啱啱第一次過庭，你就未使係啦 ，OK， 咁樣咯。咁但係就當然佢係有權喺法庭上邊唔認罪啦，但係其實佢口供係已經認晒㗎啦。咁之後佢接受傳媒訪問都認罪。咁呢個唔緊要啦。咁我哋留俾定係應該冇自辯啊。近排咁多案都中意自辯嘅，龍心都係中意自辯。咁都有啲插曲嘅。咁上個禮拜我就去咗差館認人啦。咁認人多數就認人室會有多過一個人嘅，咁就叫做戲子啦。咁就係揾翻啲同佢差唔多年齡啊各樣嗰啲啦。戲子係啦，戲子。咁但係咧，我入到認人室咧就只係見到事主一個人咯，唔係你係事主，唔係係啊，唔係嫌係啦，咁啊，所以佢就即係一個人，咁我梗係當然認到佢啦。咁我都問點解問警察點解得一個人嘅？佢話其他人係。即係佢話其他人唔似佢咯，佢 refuse to 俾其他人作佢嘅戲子咯。佢話我一個入去得噶啦，咁樣咯。吓？係可以咁噶原來？係啊。OK。咁當然警察 offer 咗佢呢個權利，咁佢冇剔到啦。OK。咁但係 coming 即係 going forward 就係譬如而家嚟緊聽日啦，咁都會有一啲公開活動咁。我哋就我相信佢都好可能會出席啦。咁大家即係人民力量支持者就麻煩拜託要金睛火眼及住佢，又保護我咁樣咯，捉起呢個人牆咁樣。保護係保護利明祖。因為我唔知佢會可能佢而家聽緊節目啊。不過點都好啦，我唔知佢會突然發起啲嚟，又會做啲咩咁樣。哦，咁冇計㗎啦，鬼叫你係公眾人物咩？嚇！咁如果有咩事我就即刻走咯。咁當然啦。係啊。咁啊，據聞頭先佢都有去喎。係啊，但係就俾我哋請翻佢走咯。係。咁所以我頭先再走嘅時候都有8位大漢係送我落去搭車嘅。咁好。咁啊係啊！嗱，今晚就係其中一個公開活動啦，就係人民力量嘅聯歡晚會嚟嘅。咁啊都要講翻嘅，因為之前有啲朋友就問點解我哋冇乜點樣大肆宣傳呢一個聯歡晚會啊？係咪唔係好歡迎其他人到啊？或者係支持人民力量嗰啲人？其實好簡單，因為今日呢一個晚宴就係主要叫翻譬如之前喺立法會選舉有幫手嗰啲義工，咁就所以即係全部都係即係私底下電話就已經搞掂得晒。哦，已經係，因為嗰個網絡喺度，亦都擺得80圍，亦都唔可以再增加。係啦，咁唔係有原本諗住係擺2日嘅，咁但係2日又好似太辛苦大家咁樣，因為分開幾區可以擺2日，咁但係又覺得唔得，好似好似大家同埋聚埋一齊開心啲啦。係啦，咁就所以就1日搞掂咗啦。咁就剛啱完成咗，嚟緊就點我頭先有冇講過我哋人民力量？我冇講過，你哋人民力量。咁你哋繼續支持下你哋嘅人民力量啦。咁啊，聽日人民力量都會聯同其他人士就一齊參與一個活動，嗰個就係守護龍尾嘅活動嚟嘅。就係3點喺政總嘅草地。其實醫生今日唔嚟哦。
係啊，因為佢媽咪都參加咗呢個聯歡晚會。OK， 因為我就想即係專登叫醫生去講下，即係關於龍尾嗰個事情嘅。我諗普遍嘅人其實都理解，或者就算唔係你好理解嗰個每一項細節，但係基本個概念應該都。等陣叫萬必講下啦。咁係。係啊。係啦，咁醫生因為上個禮拜咧就聯同一班義工咧就去龍尾嗰度及過下望過下嘅現場視察。係啦，咁所以就佢會有第一手資料先，佢即係佢嘅資料起碼都係6日新啦。咁所以到而家我就冇第一手資料，不過聽日就係有一個就集會就喺政府總部嗰度，咁就3點鐘開始，咁人民力量都會幫手就吹雞叫人去啦，而人網都有出力㗎。今次我哋借出咗台同埋聲㗎，係啦，就同埋人咯，因為我哋聽日都會轉播嘅。咁因為大聯盟嗰邊打嚟咧，就其實佢哋冇乜組織㗎，即係佢有組織，但係就即係嗰個即係 organize 就。即係當你大家都係大聯盟組織嘅時候，又冇咩人都話到事，即係又唔知你話事好定我話事好，你話事好似係唔好意思，我話事又好似搶咗個勢咁樣，所以即係大家都唔係好多即係真係要 lead 嗰個活動嘅人，咁所以佢哋都係呢度揾下嗰度揾下咁啊打到嚟，咁即係其中一個朋友就打到嚟不如。幫手就借台借聲咁，我哋話好冇所謂咯。咁因為我哋基本上成套嘢都喺度，基本上隨時都可以借俾人。係啊，咁服裝方面咧，其實大會就希望參與嘅人士都係着翻藍色啦，即係 remind， 即係講翻海洋嗰樣嘢啦。咁但係我哋都同主辦單位溝通過，佢哋都覺得冇乜所謂，我哋要着人民力量衫都 OK 嘅。咁或者我就建議可能大家因為好耐冇一啲大型嘅活動啦，所以我諗好多義工都會好想着翻件人民力量衫啦，咁但係你哋可以帶啲藍色嘅布啊，或者毛巾啊咁樣啦，或者亦都可以畫啲譬如海馬一啲海洋生物嘅公仔啊，或者帶啲毛公仔啊都得，咁就去迎合翻個主題嘅。係喎，嗰啲海洋生物毛公仔應該可以帶下。咁嗰個就係3點鐘喺政府總部嘅。咁如果大家有心嘅朋友就自己去自己出席啦。嗰個地點就喺政府總部嗰個天馬公園。天馬公園啊，係啊，即係其實應該海富一行天橋過去，再行前啲就到㗎啦。即係唔係所謂嘅人民廣場啦，就係喺草地嗰邊。草地嗰邊係啦，咁所以如果大家你到時會見到人㗎啦。係啦，實好多人嘅，咁你自己去到都集合會咯。咁我覺得幾好嘅，即係喺草地嗰度又有嗰啲親大自然嗰種感覺嘅，又有個保育嗰種。咦係喎，突然間有人喺 chat room 話，不如叫你講下 DR 喎。DR 因為其實都發生咗好耐啦，其實係 DR 嗰個應該話係黃碧雲嗰個動議。係啦，應該講黃碧雲嗰個動議。咁啊 DR 同黃碧雲動議，即係如果電腦旁邊嘅朋友唔係好了解嘅話咧，咁就略講下咧，就係因為個幾兩個月前，即係 DR 一個美容集團咧，就發生咗一啲好嚴重嘅，我都唔知叫做醫療事故定係美容事故啦，總之兩者有關係啦。咁啊導致咗一個客人死亡，另外一個咧就係終身殘廢嘅。咁啊就住呢一件事咧，就黃碧雲小姐咧就入咗一個動議，咁佢就係希望佢嚴格啲規管美容業啊，佢嗰個説法係啊，即係要監管美容業。咁但係佢呢個修訂咧，佢話監管美容業咧，其實最後咧就係監管晒啲醫生嘅。嗱，其實講真，美容業喺或者係美容行業喺香港都 hit 咗好多年啦，喺10幾年啦。你話譬如早5、6、7、8年咧，其實嗰啲廣告仲多，即係嗰啲瘦身仲誇張，即係你打開每本即係東方新地又好啊，嗰啲便利又好，乜叉都好啦，總之全部。講一本，起碼有半本咧，都係同嗰啲相關。而家已經收斂咗好多，同埋汰弱留強啦。咁啊，剩翻幾間大嘅，同埋一紮真係好家庭式嗰種美容院咯。係啦，即係你講真，你就算連即係蕭若元叫做早做呢批都賣埋啦，都跟住後尾轉型做所謂嘅醫療美容，後尾都而家都賣埋啦，即係已經唔關佢事啦。跟住就仍然發生 DR 事件啦，咁都係值得去關注嘅。我覺得即係政府都嘗試喺呢10幾年嚟裏邊咧，就嘗試去立法嘅。係。咁但係就即係始終揾唔到一個切入點，好好嘅切入點，因為實在好難。咁啊，黃碧雲即係就住呢件事件，咁佢提出佢嘅處女動議啦嚇，就叫做唔好啦，我你咁樣講完好想嘔啊！咁真係嘛？處女動議，大佬監管美容業動議嘅議案，哇！我睇完呢啲咁嘅議案咧。其實佢個水平真係好低，大家都可以睇下呢篇嘢。
嗱我而家就冇喺手嗰度可以放俾大家睇，不過即係齋文字講幾句啦。好。近年香港美容業發展迅速，提供服務範圍超越了一般美容需要，當中甚至包括具侵入性和效果成疑的醫療美容服務。最近某美容集團為40多名消費者提供靜脈輸波治療，結果有4名女士出現敗血性休克，當中更有1名女士已不幸逝世。事件令社會關注侵入性治療美容服務的風險，個別美容服務提供者和醫生的操守和責任和對醫療儀器的規管。就此，本會敦促業界立即停止高風險的侵入性醫療行為，並促請政府應盡快立法規管美容業的操守及服務。有關措施應包括5點啦，5點我唔詳細再讀啦，因為讀落去都好悶，好似讀緊啲小學生文章咁。不過我即係先唔好講呢個措辭咧，從我頭先嘅演繹當中咧，即係可以睇到呢篇嘢之簡單同埋。係人都寫到咧，即係我第一次咁樣正式睇啲字眼，我都叫讀得幾流暢啊！就係其實佢啲字一路用字又顯淺，不過用字顯淺唔係一個問題嚟嘅。但係即係當你細心睇，其實一個我唔敢話一個叻啲嘅中學生，一個普通啲 average 嘅中學生都寫到呢篇嘢喎。係啊，其實真係唔係話佢文筆啊或者用字差，係佢。真係好似自己喺個腦度諗出嚟或者噏出嚟就寫咗出嚟，又話要即刻立即停止晒美容業做呢啲嘢。咁其實首先呢個 idea 已經係完全違反咗一個自由經營，一個即係你一個商業社會，一個商業機構經營，係同埋佢哋而家係循正路，即係一啲高風險同埋侵入性嘅治療。或者你話醫學美容乜都好啦，已經係揾緊醫生，而醫生呢係有專業資格㗎啦，已經。係。咁點解要立即停止呢？呢個首先係狗屁不通啦，即係好少，我哋好少幫政府講説話今次，但係即係政府嗰個做法就係比較理性化少少，因為佢係成立咗一個委員會，真係調查嘛，即係佢最後調唔調查到，或者即係做一個即係研究立法，嗰個係明白啲，因為即係你齋睇呢一個黃碧雲嘅動議，然之後再睇當日慢必喺立法會嘅發言。其實都真係好難界定喎，即係譬如你做緊嗰啲生意，就係美容嘅產品，我就唔關事啦。咁又唔同入侵行業，唔係佢覺得你都要規管。係啦，佢都黐線嘅。其實我自己嘅立場，我真係好希望規管添。如果啲護膚品有毒咧，都應該係要列明出嚟嘅。咁我盤生意就可以做得好大啦，因為我啲護膚品冇毒噶嘛。即係點啊？啲護膚品其實都可以有毒㗎。而家好多大牌子賣嗰啲。咁啊，不過呢個同 DR 呢個事件冇關啦。你毒嘅意思係咩嚟㗎 ？Toxin 咯，即係其實嘅，即係你有毒嘅意思去到咩程度先？即係爛面啊，燒親塊面。佢其實會入到你血管咯。Okay. 不過你嘅身體咧係可以，如果少量嘅呢啲毒係可以排出嘅，係啦。但係佢如果積咗喺度咧，亦會影響你嘅荷爾蒙啦，或者影響你嘅神經都會嘅。係啦。咁呢個唔關事啦。同埋佢個。黃碧雲呢篇嘢，我哋改修訂咧，係改到傻咗，因為想成篇交叉咗去從頭寫過。因為我哋都好想幫到一啲消費者，但係佢呢篇嘢直情係跟住佢又話要監管醫療儀器，你修訂都唔知點修訂，直情呆咗。係啊，咁今次 DR 事件其實係同醫療儀器係冇關㗎，佢又話要規管啲，咁呢個係第二個 topic 嚟嘅。我哋都覺得係要規管醫療儀器，咁你每間醫院入咩儀器都應該係要註冊㗎嘛，或者好簡單啫。你話歐盟同埋美國 FDA 已經註冊咗儀器，香港先可以入，咁都得。咁然後儀器一定要係醫生 operate 或者其實係啦，我要考個試，緊要啲係啦，或者要考個試先可以 operate 嘅，咁都仲得。但係同 DR 呢件事係冇關咯。咁另外有啲人修訂咧就話咁個化驗所咧要有翻一啲牌照或者有 GMP 即係一啲 Good Manufacturing Procedure 嘅證書。咁呢個我都覺得仲同 DR 呢件事係有關，就唔係醫療儀器。咁同埋佢總之黃碧雲呢篇嘢咧，好明顯係冇問過任何醫生嘅意見。醫生包括喺醫院嘅醫生或者喺美容業界嘅醫生。佢有同邊個講過咧？我相信佢有同啲姊妹講過。啲師奶咯。姊妹。姊妹。因為咧，我之後睇過佢一篇訪問咧，即係應該係Hong Kong Broadband 嚟嘅。Hong Kong Broadband 訪問佢就問佢關於呢段修訂啦。咁佢就話：佢同咩姊妹？我成日同啲姊妹傾啊，啲姊妹成日俾人呃咗啦，就俾人碌咗10幾萬卡啦，跟住又唔知自己買咗啲咩咧。咁我哋為啲姊妹
會出聲咯。哇！咁呢個都係同 DR 冇關咁黐線㗎。跟住佢又好明顯，亦都冇同業界溝通過啦。因為其實有一日我上過周日不講理就係講 DR 嘅，咁都有梁家騮喺度啦，亦都有美容業界有代表啦。咁我哋都傾過，其實黃碧雲呢篇嘢咧係兩邊都不討好㗎。我直情唔知佢想點。當然啦，其實醫生嗰個 concern 係咩咧？即係其實註冊儀器咧，醫生都好頭痕㗎。即係當然我覺得係應該要註冊，但係咪真係要每個醫生你叫佢一部儀器再考一次試咩？你想醫生癲咩？已經好多試要考㗎啦嘛嚇。咁同埋即刻停止呢個美容業裏邊嗰啲咩高風險嗰啲活動。喂，好多醫生而家係美容院 hire 佢嘅喎，咁你係咪想打爛佢哋飯碗，等到佢即刻冇飯食啊？我覺得如果有必要嘅話，就都可以立法規管。但係你譬如就算做嗰啲LASIK 咁樣先算啦，即係鐳射即係激光矯視嗰啲，其實 operate 嗰啲人都唔使專業考牌，佢最多都係學過點用部機嘅啫嘛。係，咁你可以有一個咁嗰個叫唔叫高風險啦？嗰個都係入侵性嚟㗎。係㗎。咁即係同埋高風險入侵性，佢根本就佢呢篇嘢完全係含糊不清。淨係解高風險，你都有排解。即係佢高風險和入侵性，佢先覺得係要醫生做。喂，和同劃係唔同㗎喎，即係佢連和同劃都分唔清。唔係呢個係一個幾好嘅教材嚟嘅，我自己覺得。即係哇，你哋自己睇下即係一個立法會嘅議員都可以寫得篇嘅咁嘅嘢，其實真係唔怪之咁多人撲到想做立法會議員啦。即係寫篇咁嘅嘢就可以收8萬幾蚊人工。係啊，又加咗啦，係咪先？咁啊，即係如果真係要監管，其實真係要界定翻咩為之醫療程序。咁其實而家咧，醫生咧已經係受到好多嘅監管啦，亦都法例，譬如有非法行醫啊嗰樣。咁藥物亦都係藥物嘅條例啦。其實你係業界同埋醫學界要清晰，美容業界要清晰界定翻邊樣嘢係邊樣咯。而嚟緊有啲新嘅技術、新嘅儀器係，亦都要有一個界定嘅程序咯。咁就用翻現時嘅法例咧管翻醫生。咁你話美容業界可唔可以咩有個發牌制度扣分？咁呢個都係可以討論啦。當然即係你唯一係政府而家先做嗰個委員會就遲咗啦。同埋嗰個督導委員會係冇包括美容業界嘅，所以係啲醫生為威嘅。咁如果醫生就住自己嘅利益嚟講，梗係話乜都要喺醫院做，乜都要係醫生做啦。咁所以但係問題香港有幾多個醫生啫？即係你有真係唔知喎呢個。如果其實整容嗰啲又得幾廿個嘅啫。係整容嗰啲就唔多嘅。係咯，咁你其實普通醫生 GP 都可以打針㗎，冇問題㗎。打Botox啊，或者打透明質酸，即係隆鼻啊，嗰啲係完全冇問題。但係嗰啲唔係醫生打嘅喎，嗰啲普通人都打。嗰啲要醫生打。姑娘都打得㗎係咪啊？有啲姑娘打㗎，Botox 嘛。係都有嘅。係咯。但係大部分美容院都係醫生打。唔使添啊！有陣時又曾經何時咧有啲 party 激光嗰啲啊。曾經何時有啲 party 咧係即係你喺個夜場嗰度，即係 Botox party 啦，你入到去轉角嗰度。自己打。唔係即嗰個推廣嚟咩？當佢你飲Jägermeister 咁樣，然之後 Jägermeister 咁，然之後你就轉角入去揾，係啊，即係轉角入去飲，同埋你轉角入去打一支針係冇分別。即係你喺嗰個唔係喺醫務所嘅場景都做得㗎。咁呢啲或者你可以規管咯。係啊，咁啊但係我建議大家上個 YouTube 嗰度揾翻即係慢必嗰發言。慢必嗰發言咧，即係你問我就覺得即係相對上咧。就唔會嗰啲好天花龍鳳嗰啲好精彩嘅演説，但係就係佢好細緻話到俾你聽。黃碧雲呢篇嘢咧就錯得好緊要，即係而好似一個中學老師喺度改緊嗰啲中學生卷嗰啲咁樣樣。係，所以我哋鬥呢個發言個稿都鬥咗好耐，即係都唔知從何入手啊。係因為其實啲字眼都要好小心地講得清楚，咁慢必係講得清楚嘅，即係你齋聽，因為你咁複雜嘅嘢咧，其實你齋聽嘅時候好難明白，咁你可能要睇住文字翻來覆去啊，來來回回先睇得清楚。哇！呢篇嘢即係慢必呢個10分鐘嘅釐清黃碧雲嘅唔清唔楚嘅動議咧，都好多人讚嘅，尤其一啲政府官員咧，佢哋聽完都話係啦，我哋都有同感，佢呢篇嘢都唔知想點咁樣。黃碧雲嘅智慧就係九西選民啊，同埋嗰啲師奶智慧咯嚇。唔係，我覺得師奶有師奶嘅智慧，不過黃碧雲就係黃碧雲。係啊，黃碧雲就係同梁美芬係一樣噶嘛，美芬與碧雲根本一類人啊嘛。喂，我其實今日點解我坐喺度咧？其實今日唔係我做輪任
監製喎，今日係應該係劉墉定係醫生喎？其實應該係咯，但係佢呢件事溝通咗未㗎？溝通咗㗎啦，佢係應該佢做嘅，應該唔關我事。我唔知佢嘅串唔係嗱，佢跳咗不過佢今次咧，我就冇所謂。係啦，如果佢係去到坐低食飯咧，咁我就要你籌咗幾皮嘢好，俾你好俾你，好俾你。今日我頂一頂先，但係慢啲喺10點鐘佢翻嚟嘅。喂，但係我想講一個好笑嘅嘢。咩啊？頭先咧唔係好關事，又關事得嚟又唔係好關事。咁我知道晒你哋去食飯啦。咁我一路就坐喺出邊去做緊嘢啦。咁我冇乜得閒諗下今日究竟要講咩咧。跟住我隨口問下啲 operator， 喂今日講咩啊？你哋知唔知有啲咩新聞啊？跟住其中一個就話：講台灣機場有炸彈啦，台北機場。好啦，咁就見到一幅相啦，就係台北松山機場人員日前發現一張寫着全部炸藥嘅行李，咁啊即刻報警啦。咁啊航空警察啟動咗防爆作業，即刻封鎖現場。經過 X 光檢查之後，拆開先知道全部都係榨菜。呢個好笑，都幾似全部炸藥喎，又真係。你真係睇真啲係全部炸藥。同埋好敏感㗎嘛？咩炸？唔係有個炸字喺嗰個。佢個炸字係寫錯，咦唔係喎寫。佢個炸字係啱啊，不過個頂好似去咗上邊咁啫，變咗真係炸彈個炸，有個頂嘅喎啱嘅喎，但係都唔係火字邊炸菜係嘛？應該剔手邊係啊，火字邊係嘛？可能剔手邊，即係要嗰個炸喎，係喎，呢個係炸字嚟嘅。喂我哋先休息啊，跟住先即刻叫埋阿萬議員入嚟啦。葉念琛作品1年1度愛情超爆話題作，張智霖、劉心悠真人真事啟發而成，天生愛情狂，10月25日愛為你服務。哇 Jacqueline 真係好勁啊！我唔試過都唔知原來真係得嘅喎。Jacqueline 梗係掂啦，信我啊 Jacqueline 超掂啊！你講邊個啊？你連 Jacqueline 唔識，梗係都暗瘡啦！有 Jacqueline 冇暗瘡。係咪電話公司啊？請問 Jacqueline 電話幾多號啊？任何類型嘅暗瘡都可以治癒嘅，身體質素改善，暗瘡自然就終極啦。我係揾 Jacqueline 幫手，佢2個月幫我搞掂晒啲暗瘡，一冇晒暗瘡，開心翻晒。有 Jacqueline 冇暗瘡。大人嘅遊戲有，小朋友嘅遊戲都有，全新時段逢星期3晚10點，遊戲人間愛打機，愛上 LOVED Love.HK。唔打機咪當睇下靚女睇微微咯。星期1至5晚上10至11，消閒娛樂唔少得。美食匯聚星期1，3個美女周圍去，揾盡都市佳肴小菜。愛明、阿 Ann、Tina 同你食得精彩。生活潮訊星期2，搜集醫學新知，流行速遞知多啲。星屑醫生、SoHo、Matthew 坐鎮明星潮醫館。潮童打機星期3 ，Zero、艾力、阿九喺遊戲人間同你玩樂一番。優質板塊星期4，搜羅假日節目唔會 hea， 熱門話題滿到瀉。肥蘇、謝拉、阿 Cow、Joey 同你奸不爹，後起株式會社。娛樂焦點星期5，坐定定飲杯茶，爆料內幕唔使查。潘小文、李佳穎、Gladys 娛樂大家。愛生活，愛多啲，愛上 LOVED Love.HK。喂 ，Ivan Sir，而家打工仔收工未必放得工噶喎。曾 Sir， 炒股票都一樣，收咗市都會及實個市噶喎。咁收市你點睇？咁啊有我曾 Sir 啦，由我 Ivan Sir， 咁啊同你一齊去收料。咁你就知道個中嘅奧妙。記得咯，逢星期1至5下晝5點見啦。想減肥又唔想辛苦，仲要有得玩又開心，同埋平通全香港，快啲嚟麗晴美學坊 Belly Dance Corner 啦！佢哋有減壓瑜伽班、消脂印度舞、健體排舞、塑身肚皮舞等等，自己 book 場練習都得㗎，而且仲有多款跳舞衫出售。而家星期日仲有免費試玩班添，想知詳情？快啲上 www.abdchk.com 或者打27826818查詢。我去報名先啦。11月5
好。你真係覺得有得揀咩？話就話係自由戀愛，講咩邊有得揀啊？我哋只係按照自己心裏面嘅慾望去揀啫嘛。愛沒有不對。林宇陽、慢必、劉墉，仲有袁利明同星屑醫生，同你一齊成就妄想最大檔。得啦，你做啦。好啦，開始第二節嘅妄想最大檔。咁我就喺倫敦酒樓趕翻嚟嘅，今晚就係人民力量嘅聯歡晚宴啦。咁啊，將最新我臨出門口個消息話俾大家知，就係我哋嘅劉家雄劉主席咧，就喺蕭生嘅贊助之下咧，蕭生捐咗2萬蚊，就要佢跳呢個江南 style 嘅。咁咧，當然係呢個概念咧，就令到好多人都有反應啦。跟住大嚿又捐1萬啦，毓民又捐5000啦，跟住又有人啲現場嘅支持者又捐5000啦，又捐3500啦，跟住大家又呢個補埋佢啦，最後唔知係45000定5萬咁樣，5萬埋單嘅。咁啊有啲網友啊，定係現場啲朋友真係好快手喎。係啊，已經上咗 YouTube 啦，已經將劉墉嗰個今晚呢個倫敦大酒樓現場版嘅江南 style 咧就上咗 YouTube 啦。咁就大家自己一陣間聽完妄想最大檔嘅時候，自己去揾下啦嚇。唔使啦，不如我哋陣間播呢條片做 finale 啦。好，你一陣間播啦。咁啊，咁我就喺呢個倫敦大酒樓而家仲有節目緊嘅，咁我就翻嚟繼續主持呢個妄想最大檔節目啦，多謝你啦，唔使多謝，我都好掛住香港人網，好掛住啲聽眾啊嘛。但係上個禮拜我有冇做節目啊？冇啦，你去咗台灣啊嘛。係喎，唔怪之得，我覺得好似好耐咁樣啦。但係咧，亦都係1個禮拜咧喺立法會咧，係好似過咗好耐咁樣啊，又唔係度日如年，係好充實，好似好多嘢發生咁樣嚇。1個禮拜5日咧，都係開緊會嘅。哇！仲有你哋啲會越搞越遲，6點9先開始開會喎。唔係嗱，講翻我呢個禮拜嘅日程俾你聽下先啦，即係聽到咧，你都覺得即係好堅啦。禮拜1就開福利事務委員會嘅公聽會。咁其實咧嗰個公聽會咧就係有成50幾個團體上嚟發表意見嘅。咁其實呢個公聽會咧，本來應該咧係喺再對上嘅星期4咧就開晒嘅，因為佢星期5嘅上個禮拜5已經想過呢個特惠生果金，即係長者生活津貼個撥款啊嘛。咁本來張建宗就話，即係佢擺出個咧好鬼死大方向，唔緊要㗎，我哋局方咧可以聽到今晚12點啦，都可以。